喺 YouTube，喺 YouTube，相信大家都知道我成日喺直播度玩唔同嘅 game 啦。喺過去啲直播入邊，我都有玩過下跑 online 嘅。但作為一個跑 online 嘅新手，當然就玩得唔係咁好啦嚇。係豬豬冇氣啊！而最可恥嘅就係，我作為一個澳洲有 Doctor Degree 嘅人，竟然輸咗俾跑 online 嘅智力關卡。85減18係乜嘢啊？準備贏。哇，985啊，唔該。吓 ？No way！ 唔係啊 ！What the fuck！ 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一定係因為玩得唔夠多啊，練得唔夠，咁啊唯有認自己真係渣架咁啦。所以我而家就要復盤，睇下當時我到底係玩成點嘅先。唔講咁多，直接去片。呢個聊天室會唔會我係最 noob 嗰個啊？會唔會得我唔識玩㗎？哦 keyboard 撳到。喂，咩境況？我喺邊啊？喂 what？自己喺邊度都未知咯，條友。What？點解要計數嘅？係好難計啊！呢一個即刻要你計咧，唔簡單。乜嘢啊？智力王啊！都有3位朋友同我一齊死咗，一題都答唔到嘅3位朋友。極度迷惑咯，聽玩緊咩啦？我再入去講一次，就係我哋落咗地之後咧，佢就會每隔一段時間出一條題目嘅。嗰條題目係數學題，你答啱嗰個數字咧，就可以繼續向前跑，或者係越答得越快就跑得越快咁樣。冇錯。但係如果你答錯咗或者個答案俾人撞咗嘅話咧，就會死咯。係，我每次都係死咗。冇錯，我每次都係死嗰個。嚟嘅係咪？259，唔該。哇，答得啱。有兩個錯咗啊！有兩個錯咗啊！我已經唔係包尾啦。呢個可能係我最有機會贏嘅一個。少年太年輕啊！4啊，唔該。哇，囂張到，勁 proud。威水威啦，叻仔嘅。黃斌。70。有料喎，點解嘅？係咪嗰一場啲人係都係同我一樣係新手咧？冇理由竟然俾我答到喎！哇，好難！64唔該。我喺邊啊？我喺邊啊？我喺邊啊？佢最抵喎，真係唔曳喎，真係唔曳嘅喎。準備贏。哇！900。哇，勁多數字咯！當刻係仲要得我，唔可以一樣。係咯，頭先明明係同我差唔多嘅喎，其他人點解突然之間全部人都冇事嘅？好唔公平！即刻問責啦要！撞死咗我啊！唔得，再嚟呢個，我懷疑係最有機會憑實力取勝。咦？有人低過我喎！今日有冇機會？係喎，頭先睇明明係自己最快。以實力贏到一場，冇。唉，而家啲聊天室真係。嚟啊！會贏我。會贏我。唉。曲咗。咩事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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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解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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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咩？係咯，係咯，唔係喎，咩料啊？撞晒啊！俾佢哋。唉，見到已經想喊。喂，全錯，有啲誇張。用全體字撳 Shift 加空白鍵轉翻先嚇，即係點啊？我一路都計錯啊！原來佢當我唔係啩？即係一路用咗全形字啊！佢全部數字都係肥嗰隻咧，本身應該係窄嗰啲佢先會計啊。要用唔係全形字，咁今次我有機會贏啦。原來唔係數口問題，提供笑話。都係嘅，都係。咩戲啊？唔係頭先好打擊我自信啊！我以為我係咁答錯啊，原來唔係腦嘅問題，係腦嘅問題。我而家應該諗翻到應該係腦嘅問題。準備啦！嚟嘅。60，第一次都係答唔到。雖然跑得慢啲，但係冇死到至少。終於上一日就係有機會啦 ！Fit 我翻嚟啦 ！I'm back. I'm so back. We are so back. We are back. 冇死啊！我答啱㗎。俾人撞中2個。我冇諗過我個腦袋係咁弱啊！可能近排休息唔太夠咁咯。一定係，一定係。喂，呢個場我有啲缺陷。我玩第二個場。真係，一定係冇錯啊！真係我珠心算嘅問題，可能我嗰個數口咧唔係太好啦。咁所以我之後都有玩其他嘅智力王相關嘅，即係嗰啲咩英文王啊、乘法王啊，同埋咧我到最後咧
係有攞到第一名嘅，所以你哋要繼續睇落去，你哋先會見到呢一樣嘢㗎啦。到底我係點樣攞第一名嘅呢？係非常反高潮啊！大家一定要睇嗱。而家唔好講咁多，直接去片。諗起上次全形字體入唔到數字，笑到癲，唉，又冇人睇。嚟啦，我玩一次正經嘅跑步，玩邊個場好啊？跑步吧，英文王簡易。我唔識英文，冇錯，就係準備去撳砌你，係我發揮嘅好機會。莫非有機會問鼎第一？抖係咩啊？抖咩啊？抖點解跑緊步嘅我哋兄弟？說好的英文第一？哦，前面。OK。我都未到，我未上車喎。喂，我冇發揮到我英文帝喎，兄弟。英文帝括弧包尾 ，Hello 你好 ，It's me。你有見到我撳嘅應該撳唔出啫嘛？見唔到？加油啦，擘開隻眼，腫咗啊 ！Streaming spectator 係啊，幾好睇啊，講真。哎呀，抵啦，冇啦，心態已崩，哎呀！哎呀！慘！哎呀，尖，唔好包咩啊，尖，O 啊，係啊，尖，搞咩啊？終於都有回報啦！係咩？我冇回報，我未有回報喎，唔小心啫，一定係。嚟，準備，咩話？乘法王，好，47。52唔係唔難，係98。有啊！喂，頂你個肺啊！傻阿叔，喂，你搞到我道心崩潰，0分。啊！喂，死開啊！唔好蝦我同會計妹啊！我哋兩個弱智㗎。弱智嘅都蝦，會計妹，做命成日仔，係咪有人停咗喺度想撞我啊？收皮啊！我爆咗先啊！一個22名幾好，俾人撞冇辦法啦呀！俾人撞冇辦法啦！會計妹，我哋俾人蝦，點算啊？佢喺我哋隔籬開記撞我哋喎，你點睇？跑步吧，加法王簡易，答案係9啊！各位兄弟，我過咗第一 round 啦，我終於都進步啦！我獲得咗額外嘅心算黃卡片包，要有啦！講真，我計得咁好，跑步問題啫嘛，珠心算終於有呢種，我老實從實招來，我頭先90%嘅時間係睇唔到條問題，我係跟人行嘅啫。魔書解密 ，OK， 揾到本書啦，書名就係被中意嘅人告白嘅101種方法，但係本書俾密碼鎖上咗啊！密碼係乜嘢呢？點解被喜歡嘅人要告白啊？好混亂。再跳咩嚟㗎？沙士呢個包包，兄弟，見唔見到我個名次啊？哎呀，冇 Q 晒啦！咩事啊？我喺邊啊？咩話？第7名？怎麼可能㗎？啊！喂，啲雀咬人㗎？喂，死開啦臭雀！喂，大家好啊！哇，第1名啊！玩咗2日嘅跑 online， 哇，喊咗滴眼淚出嚟。多謝哥布林門嘅成全啦，我梗係知啦，到我盲嘅咩？
各位兄弟啊，係1倍6.34。最後想提提大家，跑 online 嘅童話藝狼同埋童話藝狼第2彈已經推出咗啦。更新之後 online 就即刻會有獎噶啦，然後每日登入咧都可以自動送獎去個禮物盒嗰度嘅。玩個頻道地圖就可以有貢獻嘅點數，仲要冇上限，可以俾我哋任刷嘅。活動頻道有唔同嘅新地圖啊，例如係8人嘅個人戰比班特博物館。美術館入邊有勁多唔同嘅機關啦，好彩都有啲捷徑俾我可以完成到個場咁嘅。另外一個地圖叫 K 的名作松樹麥田，係一個6打6嘅團體戰地圖嚟嘅，限時之內將對方淘汰又或者係存活最多人嗰一隊咧就會贏噶啦。咁啊，仲有今次個活動限定嘅藝狼 Pass 啦，記得要去 Season Pass 入邊去打開佢，玩個頻道地圖咧就可以累積進度去攞獎勵嘅。而4月29號推出嘅童話藝狼第2彈更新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去公園嗰度揾個 NPC 去做藝狼任務嘅。新地圖未完成嘅亞拉貝斯克係一個8人嘅合作打王地圖嚟嘅，咁要限時打死隻王啦，同埋要同入邊嗰啲機關去對抗，所以就一定要同隊友合作先可以完成到嘅。個人建議就揾埋3、5知己啊、老 best 嗰啲一齊入個地圖啦嚇。裝備唔同嘅活動相關嘅裝去玩頻道嘅地圖，都可以拎到藝狼嘅金幣道具嘅，又可以用藝術品貨幣去買嘢啦。同時又有全新嘅轉蛋機，藝狼第2彈嘅登場。總之就係一堆活動限定嘅道具咁樣啦。收集王嘅老友們就一定係唔可以錯過。而你入 game 嘅話就記得用埋我個 code GYM2605，就可以攞到仿古嘅奧蹟輪環箱2個 ，TR 30萬，解說員蚯蚓5條。工藝代理人嘅箱2個嘅，咁呢一個個限期就去到6月17號嘅啫，所以記得快啲兌換啦。而且係根據小道消息啊，之後仲會有一個更加大型嘅更新，所以中意跑 online 嘅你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